咁幼兒啟蒙套裝啦，就凝聚咗幾間托兒所近40年嘅實證培育經驗，秉持互動啟蒙、快樂成長嘅理念，將專業早教理念啦轉化為適合家庭使用嘅趣味培育工具噃。係啊，嗱，套裝內含咧4大核心組件嘅幼兒認知指南，透過33種嘅多元方式培養幼兒嘅基礎認知能力。咁仲有啦，家長準備手冊，結合啦係模擬練習、檢視清單、實用技巧，協助家長有效咁樣引導小朋友鞏固所學。仲有咧就係益智互動報書啦，就透過觸覺探索，促進幼兒嘅認知發展。童趣大冒險棋就可以加深親子互動，喺遊戲中咧快樂學習，寓教於樂㗎。今日嘅開卷有益啦，就會有作者咧介紹相關嘅內容㗎。我哋每年啦都會係喺我哋俗稱嘅大班 B 啦，即係準備要離開我哋托兒所，踏入幼稚園階段嘅時候咧，咁其實好多時候我哋啲家長啦，或者我自己本身啦都係一個家長啦，咁都會好多時候都會問翻我哋啲老師啊，係啦，或者有啲主任咧就係佢要準備要認知啲乜嘢嘅基礎認識啊，然後去準備去進入佢嘅人生第一次嘅面試啊，乃至我幼稚園入學前我應該要識啲乜嘢啊，咁會得啲問題咧去詢問我哋，咁乃至而家可能我哋認知嘅就係澳門人比較多用嘅，可能係啲微信平台啦，係啦，或者係我哋所認知嘅啲 Facebook 嘅專頁啦，到而家新興嘅一啲嘅網絡平台啦，咁都會見到啲家長就會開始啦，去問某啲學校或者某啲情況佢心儀嘅學校，我應該要令佢認知啲咩咧？我要佢準備啲咩咧？咁係咁樣而萌生咗，我哋就覺得都發覺原來澳門就算去到就算香港都好，其實都比較少呢啲去協助家長同埋有系統性嘅一個嘅工具咧，去幫助佢哋咁樣咯。咁我哋其實喺之前啦，育兒小錦囊1嘅時候咧，我哋相對個階段係細啲嘅，咁就係我哋俗稱嘅就可能喺佢9個月到1歲到歲半嘅期間咧，咁佢就嗰度嗰互動啊，同埋嗰認知性咧就會嗰度為主嘅。咁去到我哋嘅育兒小錦囊2嘅時候咧，咁就睇到我哋嘅封面啦，同埋裡面嘅配套啦，其實都係跟住成長嘅。咁就係大概係1歲半啦到2歲半嘅小朋友嘅互動啦、手作啦，都係會強化性係會再向上提升咗嘅。例如我哋所講，可能喺個小肌肉嘅訓練上面咧，我哋會多啲嘅咁樣。咁去到而家呢一個第3冊咧，其實又唔算第3冊，一個新嘅系列係啦，就係為咗佢哋嗰個更加基礎性嘅認知上面而推出咗呢個幼兒啟蒙套裝咁樣。呢個家長手冊上面咧，我哋就會好俾佢一啲小技巧啦，亦都係小秘訣啦。知道咧小朋友咧同佢要入學嘅時候應該要準備啲乜嘢，尤其是咧當中有個小秘訣咧，就係鼓勵啲家長咧可以帶我哋嘅小朋友咧，就去啲學校附近咧就先行一行，因為小朋友對環境嘅陌生咧係會影響咗佢嘅焦慮同埋反應嘅。去心儀嘅學校裡面嘅門口啊、周邊啊，同佢講定啊，咧會喺呢度咧就會有老師問你問題啊，你到時要答啲乜嘢啊，係啦，佢會問你識唔識顏色啊，或者各方面嘅時候咧，咁呢個令到佢就會對當刻要去咗去呢個環境嘅時候，佢就唔會咁抗拒啦。而第二個咧，我哋裡面亦都有啲表格啦，俾翻我哋嘅家長啦，去俾佢咧更好對照咗咧裡面嘅問題之後咧，令到佢更加有信心咧，令到知道自己小朋友咧一個認知嘅程度去到幾多嘅，咁從而咧俾家長有信心之餘咧，小朋友都會有信心咧，知道自己係識得答問題。咁所以咧喺過程裡面咧，一個鼓勵啦同埋推動咧係一個好緊要嘅東西嚟嘅。我
哋咧都會咧希望家長咧去模擬俾我哋嘅小朋友啦，等佢可以咧喺個過程裏面咧知道一啲動物咧佢嘅發聲嘅情況咁樣嘅。咁啊當然啦，亦都鼓勵我哋家長要同佢哋繪本啦、讀本啦，咁一啲好大眾認知嘅故事啦，咁都喺裡面咧就會有呈現出嚟嘅，俾我哋嘅家長啦。咁希望佢哋可以多啲咧就係親子互動，呢個係好緊要嘅，我哋好強調嘅本書裏面。仲有啦，我哋咧一啲嘅基礎禮貌啦，係啦，呢啲都係好重要，亦都係必須要嘅，係啦。尤其是去到學校嘅時候，面對嘅同學仔啦、老師啦，到我哋嘅服務員啦，咁呢啲咧，我哋都係好希望家長咧可以更早咁樣咧去灌輸俾我哋嘅小朋友啦，係啦，人與人之間嘅基礎嘅尊重啦，咁樣。喺呢度咧，誠意向大家推介咧，由澳門人編寫嘅幼兒啟蒙套裝，俾我哋嘅新手父母咧，可以更好咁樣快樂同我哋小朋友進行人生首個有系統性嘅學習，令到佢哋可以更好面對人生首個嘅面試日。